好啦，依間屋咧嘅窗咧就已經裝好晒啦，係啦。咁啊，琴日咧就裝埋咧就依間大房嗰隻啦，同埋咧就係廁所嗰隻嘅，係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度下面就一個玻璃啦，咁上面咧就窗褥啦，跟住再上面咧就之後就會擺翻個冷氣機嘅，係啦。咁啊，依隻倉窗方式咧喺呢度望到咧，就係咧拆晒佢啦，咁然之後咧就會用英泥咧就補翻佢嘅，咁然之後就打斜批咁樣咯，係啦。之後批完之後咧就會攞油掃咧就掃一掃，攞啲濕嘅油掃掃一掃，咁就令到佢個紋即係啲裂痕咧就冇晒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度都係啦。咁啊，下面咧就會做翻個斜水啦。係啦，斜斜地，咁之後咧有水嘅話咧，就呢度咧就會落咗噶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度搞掂咧，今日咧就會開始咧就會由嗰個外牆嘅防水啦，係啦。咁啊，由個外牆防水咧，就最緊要咧就游到依度咧掂到少少咧就得噶啦，就唔好太過啦，因為之後咧依度有窗閂嘅，如果游過咗咧之後咧啲窗就會黐實啲防水咧，咁如果你夾硬開嘅窗咧就會搣走啲防水噶啦，因為啲防水係一啲好強嘅膠嚟，係啊，咁樣咯。咁所以咧，今日就準備好咧，就開始游得防水噶啦，係啦。咁啊，游防水就要將所有嘅窿咧都會填好晒佢噶啦。咁而家咧就等賣料翻嚟嘅啫。咁啲英泥咧，其實咧就除咗你出面咧打斜批之外咧，咁啲英泥咧就係其實喺出面咧就塞到入嚟嘅。係啊，咁所以咧，呢度入邊咧，呢個位置咧，全部都塞滿晒英泥，咁樣咧就可以令到佢就唔會話入邊空心咯，係啦，唔會有床頭碎咯。咁同埋呢度有粒螺絲嘅，但係呢粒螺絲咧就唔需要話轉到好實嘅，其實啱啱好貼到呢一個鋁咧就 O K 噶啦。因為如果轉到收到好緊嘅話咧，有機會咧會拉歪個鋁嘅，同埋咧呢個螺絲嘅主要作用咧，其實咧係作為卡住一個泥同埋鋁窗同埋個牆身之間做一個卡住嘅啫，係啦，咁樣就變得好穩陣噶啦，係啦，好啦，咁啊呢度就暫時咁多啦，係啦，咁啊同埋呢度啦就要呢一個窗台咧就要度過啦先裝嘅，呢度同呢度距離咧就一樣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好，咁啊，而家就等買料，之後就開始游防水啦。好啦，跟住另外咧，琴日亦都裝埋個冷氣個窗框啦。咁啊，依個咧就係齋擺冷氣嘅啫，係啦。咁啊，依一個房嘅，所以咧依房嘅應該就用會一匹啊，或者4分3匹啊機啦，所以冇咁大嘅。所以咧就有個玻璃窗喺度嘅，係啦。咁啊，裝完之後咧一樣啦，都係咧全部都塞晒泥啦，塞到入嚟啦。跟住出面咧，全部都係斜嘅啲泥，係啦，呢度斜水出去啦，啲水就唔會流入嚟嘅啦，係啦，咁啊，跟住就覆翻尺啦，覆翻個平水啦，係啦，喺正中間就 O K 嘅啦，係啦，呢個企水啦，企水都係喺正中間，係啦，咁樣咧就 O K，之後咧就游完防水就等冷氣。裝冷氣就得㗎啦，咁入邊咧就會咧全部咧都用翻油漆批灰咧，就做翻就批翻去咯，就會同個牆身一樣顏色咯，係啦。之後呢啲泥咧乾咗咧就撐去咧就甩晒㗎啦。好，咁啊係咁多啦。